政府佢唔係冇做嘢，真係細緻嘅做唔到。咁我哋就用靈活機動去填補佢哋嘅漏洞。我想個社會唔需要咁多。大家好，我係風水。今日咧，我唔同大家説道，亦都唔同大家做乜嘢命運解惑。我想帶大家嚟到市井，揾一啲隱於市井嘅修道之人，佢哋嘅平凡人生究竟有咩非凡嘅故事呢？大家跟住我嚟到深水埗嚟睇睇個煙火氣。好似我一路發展啊嘛，係多啲咪又派多啲咯。咁派到10個區都派唔晒，咁我開始諗啦。咁你等喺度又冇利息噶嘛，冇錯，又唔準投資商業噶嘛。咁我度到條計啦，同啲管理層商量過。咁你又唔可以涉及商業，又唔可以裝修，又唔可以投資其他嘢，不如我哋成立一個基金啦，由政府監管，就唔使我哋監管啊嘛。我理解就係金寶嗰筆錢你攞嚟轉咗起嚟，而唔係直接去派咗佢出嚟。就係幫到每個星期六我幫啲露宿者啦，咁啊幫下之後就越多人嚟捐款啦，咁啊要管理嗰個基金，咁不如成立個基金同稅務局申請呢個基金，咁佢哋可以報稅，啲人捐錢都可以報稅㗎啦。其實呢種平常嘅心，好多嘢就算你派飯，如果見到有啲好惡想打你咁惡㗎，佢唔中意食嗰一樣嘢，就喺度。係話你啲嘢，其實你唔要先派俾佢㗎嘛。係啊，賣剩啦，仲話我賣剩啊！我派成400個飯，我剩翻咁多就好慘㗎啦。咁我就冇同佢嘈，最後我將呢個問題化解咗，變得自己冇仇恨，就係因為教會教我哋點樣用愛去對佢哋，同埋點樣寬恕佢哋。好啦，你點解佢點解會鬧你咧？點解會想打你咧？佢唔想食魚頭啊嘛，咁咪自己諗下去改良咯，唔好餐餐用嗰啲咯，咁咪解決咗問題咯。咁我就最後就我啲朋友就問我係咪有個人喺度嘈啊？我話係咯，佢唔中意食魚頭喺度鬧，我冇話打。咁跟住就佢哋嗰晚就揾佢傾完第3日去派飯，我又見到佢，我嗌聲佢。佢認咗之後，得佢個頭唔出聲，我埋去俾咗煙佢食。今日食唔食飯啊你？佢話食，我又買俾佢。咁學識咗點樣寬恕佢哋啊嘛。人有仇恨個心，成日都唔開心嘅，所以點樣去化解個仇恨？因為可能本來佢喺個社會嘅底層，或者係自己嘅身體出咗問題，佢自己都個內心都有好多個鬱結喺度。係啊，凡係提得意見俾你嘅，肯定有啲唔滿意你嘅地方先鬧你嘅。係，好似我哋喺度分享喺門口啲學生，我派完飯唔得閒聽你分享，喺度分享先。啲街坊行過，成日派飯俾露宿者，引彈晒佢嚟。係啊，我就係咁樣，係引彈晒佢哋。好啦，咁我聽咗之後，我就諗啦，我哋有冇引彈佢咧？我哋嗰啲義工裏邊有啲係社工，幫露宿者申請綜援，同佢揾公屋，揾工作俾佢做。有病人同佢睇病，我哋又派飯俾佢食，咁其實就冇引懶嘅喎，我哋盡咗我哋嘅責任去做，咁你心安理得咪得啦，認為檢討過冇事，咁佢提意見係正確嘅喎。因為佢睇唔到背後仲有社工，佢以為你淨係派飯俾佢。係啦，所以我哋自己冇做錯咪得啦，你唔好責怪佢，提意見肯定有啲唔滿意先提你嘅意見，咁你聽唔聽到佢鬧乜嘢？我哋有冇做錯，自己檢討就得啦。喺幾時開始咧？你發現咧，你派得越多，跟住其實就一開始都係㗎啦。一開始就係㗎。因為點解我同佢哋派咗年半先啊嘛？咁年半之後，咁啊後生仔見我自己派啦，佢又嚟參與啦、幫手啦，整下佢又捐錢啦。咁
咁嗰段開始派60個飯，咁好易就捐到100個出嚟㗎啦嘛。咁咁咪一路多一路加到就200幾300，咁啊。即係你越派，你派300個又有400個翻嚟㗎，派500個600個翻嚟，咁派幾多派唔晒，跟住到而家我派10個區，係一個星期派4000個飯，4000個都派唔晒㗎。咁證明個號召力夠強啦。即係4000個出去，可能5000個翻嚟。你哋社會上面已經認同咗你哋啲人啦。係啊，去大型嘅咩助養兒童基金，啲錢又唔知去咗邊度。咁曾經有一個報導。我助養呢個人，佢影啲相俾我睇。第日電視第日影咗，原來係嗰個酋長個仔嚟嘅。咁酋長個仔使乜你助養嘅得㗎？咁啊求其揾個相嚟呃錢啦。咁啊都係唔好啦。我攞去明哥嗰度穩陣啲啦。咁又嚟我嗰度㗎啦。我唔使叫佢嚟㗎喎。即係都係嗰句説話啦。我哋希望話冇流動嘅社會係唔存在嘅，絕對理想嘅社會亦都係唔存在嘅。喺每一個時代，可能都需要有啲有心人去將呢啲漏洞貼補。因為有史以來嘅政府都係唔會十全十美㗎。因為佢好多法律規定啊，樣樣都要經過個手續係要咁樣㗎嘛。係。你睇下你社署申請綜援，有社工跟進好嚴重嘅個案，都要1個月先批得到。咁呢個月幫唔到啦，我咪同佢商量咯。如果有啲個案可以轉介俾我。我可以每日俾2餐佢食，直到我攞到綜援為止。咁你覺得咧？個流動啦。你哋呢啲咁嘅叫做愛心人士啦，愛心機構多咗之後咧，政府進步咗咧，反而定係退步咗？因為其實佢就冇乜進步，冇乜退步嘅又，但係佢都係大夫婦做。我覺得佢哋做咗好多咩公牙劏房啊、N 無人士啊，都做咗好多。但係就有啲細節佢真係做唔到嘅佢哋啊，咁做唔到咪唯有我去填補佢哋嗰啲做唔到啲位咯。我明白啦，咁先至平衡噶嘛。即係佢哋就算係好進步，但係佢哋有啲位係永遠喺呢個系統裏邊框架裏邊做唔到嘅。做唔到，所以需要人去補啦。所以有時我就要留意社會上面嘅漏洞喺邊度咧，我哋都要不斷去諗嘅，要不斷去推廣我哋嘅服務嘅要啊。你希望北河同行最後係做到咩程度？或者有一日阿明哥你唔再接手呢個北河同行嘅時候，佢可以點樣去行？咁其實喺早好多年前咧，就嗰個叫做樹仁大學就派咗學生嚟參加我啲活動啦。咁之後就翻咗去咧，就出咗篇文章，叫做薪火相傳。咁佢就好多人好多個 like 㗎，佢就咁我都睇到，咁我開始諗。咁我點樣先至可以令到我個活動薪火相傳落去咧？咁所以我就喺我哋嘅義工群組裏邊有60個人落嚟，我揀啲中年人，35至50歲嘅，同埋因為佢哋35歲就開始思想穩定落嚟，工作穩定啊嘛，啲後生都仲要揾嘢做噶嘛，自立啊，仲未成熟嗰個思想。咁好啦，呢段時間咧，呢班人咧就要多時間嚟幫我手。咁50歲就起碼俾我做多10年啊嘛又，咁我就培養幾個核心喺度管理，等佢知道我哋嘅運作係點樣用，點樣幫佢點樣發展出去嘅。咁到時我唔做得啦，咁佢哋都可以繼續接手做啊嘛。咁由佢哋起碼俾我做多10年，有10年裏面佢又可以再培養下一批嘅啦嘛。所以我諗過呢個薪火相傳嘅計劃㗎啦，就希望每一代人都有一個責任喺度，同埋用個心去做。我先可以一路咁相傳落去。就啱啱係成立最低工資嗰陣時，就開始最困難嘅。係啦，咁個鋪頭都租又貴啦。嗰陣時都好貴租㗎，嗰陣時咧7萬幾8萬幾個租㗎。頂唔到嗰陣時候。嗰陣時就係頂唔到，所以就一人都係出5000蚊糧咁。頂到幾耐？頂幾耐？係頂得幾耐啦？咁啊好彩就政府啱啱咁派咗個6000蚊，一年青人又攞嗰筆錢啊支持我哋去派飯咁啊。
咁就又開始又好少少啦。咁即係有冇人你哋派飯咧？嗰啲都有冇唔領情啊？或者有陣時我哋派飯都仲要鬧我哋嘅，啊，咩人都有嘅。鬧你哋嘅會係啊，有陣時又怕我話我哋啲餸唔好食㗎。你譬如我哋派個蘋果佢俾佢咧，佢攞個蘋果掟我哋㗎。咁我哋初嗰陣時派咧唔識㗎嘛，佢話我哋都冇牙，點食嗰個蘋果啊？即係你有陣時鬧我哋又忍到啦，我哋唔可以唔睬你唔答你，你又鬧幾句你就走啦嚇，你食咗個飯你就走啦。但你影響咗隔離啲客咧，有陣時又有啲呢啲問題出現咯。都多少有啲嘅嗰啲就。但係對於呢啲客嘅話，你哋嘅處理方法都係控制而家一係就唔睬佢唔理佢。有陣時啊叫明哥落嚟話下佢，我哋話佢唔聽嘅，我哋話咧仲惡嘅，仲要鬧多啲嘅，我哋唔敢出聲嘅。惡啲，即係有陣時就係攞白卡啊，或者真係個精神有啲問題。咩人都有嘅，即係呢個區都好多呢啲老人家都有啲野蠻啲嘅，有啲間中啫，唔係全部。所以呢啲都唔影響你哋嘅。影響唔到。即係而家就嗰幾個惡啲嘅咧，咁我哋咪盡量叫佢哋真係嗱，俾個飯盒你冇問題，你真係俾張飛你坐喺度咧，食半個鐘，食1個鐘，喺度搞1個鐘，我哋啲客就驚晒你。咁有陣時呢啲問題，有陣時就冇辦法控制得到㗎啦。呢兩日咧喺北河同行道同阿麗姐、明哥一齊派飯啦，一齊溝通啦，令到我咧對佢哋有更加深入嘅理解。嘉純，你咩啊？大聲啲，幫下拖先。係，我哋做。嚟。我俾個手套你先，俾個手套你先。魚啦！哇！喺食呢個魚肯定要夾2粒肉，哇！收。其實講真啦，佢哋嘅故事大家應該聽過好多啦。但係有一樣嘢咧，我想同大家去分享。我嘅感受就係話，要做慈善啊，要幫人啊，唔係一定係有錢先能夠做嘅。好似阿明哥同埋阿麗姐，佢哋最困難嘅時候，自己出糧都出唔起，5000蚊人工，佢都諗住去真係去幫人，諗住去派飯。但係有冇發現咗呢個世界咧，往往就好得意嘅，就係話，當你越肯去俾嘅時候，呢個世界咧就會有好多嘢咧，會錫翻你，會回饋翻嚟俾你。可能就係我哋所講嘅損有餘補不足啦。咁好多人覺得我要做一個慈善家，或者做一個去行善積德嘅人，我一定要有好多嘅錢、好多嘅能力。我覺得唔係㗎，只要你個發心係啱就 OK 㗎啦。明哥就係一個開快餐店嘅，煮飯嘅，佢力所能及，咪就係將啲飯派俾大家咯。咁我哋係咩崗位？我哋力所能及去將呢個崗位嘅能量發揮出嚟，照顧到更加多嘅人。我覺得其實呢個並唔係需要你有幾多嘅錢啊，或者有幾大嘅能力先去做嘅。喺佢嘅身上，我見到真真正正即係得道嘅人嘅一啲嘅特徵，冇分別心，唔計較，默默無聞，知行合一去做佢嘅每一件事。所以真真正正嘅修道得道嘅人，唔係喺山裏邊嘅仙境裏邊啊，應該就喺城市、社會、市井裏邊，默默地去付出一分力，去幫大眾、幫社會、幫身邊嘅人，去令大家生活過得更好。我覺得呢啲先係得道嘅人要去做嘅。